好，各位同事，大家好。咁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一個 Toolbox Talk。咁啊，Toolbox Talk 001啊Browse Wheels。咁啊，中文咧其實就研磨機啊，研磨機即係磨機啊，或者係嗰啲磨嘢啊、切嘢嗰啲嘅。咁啊，我哋睇翻呢個先研磨機。咁我睇翻中文啦。咁啊。研磨機咁，我哋通常我哋自己就好少用啦。咁啊，反而我哋睇判頭用多嘅。咁用判頭用多，咁當然既然判頭有用開，我哋都要係要注意嘅。咁啊，研磨機咁啊，呢個就直接譯砂輪啦。咁其實即係磨機啊、研磨機嗰啲嘅。咁啊，攞嚟切嘢啦。咁又或者係攞嚟磨嘢啦，咁啊，亦都有可能係整，即係攞嚟磨啲螺絲紋啊、磨平啊嗰啲磨平啲管啊咁樣嘅。咁啊，研磨機咁有唔同嘅尺寸啊，有啲電動，有啲氣動啊咁樣。咁我哋多數用啲磨機都係電動多嘅。咁有唔同嘅安裝啦，唔同嘅設定啦。咁其實用嗰陣時，即係因為都係一啲會轉動嘅嘢，咁有轉動嘅嘢，咁一定要係有個護罩去保護嘅。咁啊，保護住咧，咁啊確保即係即係你成個磨機咧，咁啊你唔使全部個齒輪都係做緊嘢嘅，咁可能都係得嗰一部分係做緊嘢嘅啫。咁所以咧就保留嗰部分喺外面就得㗎啦。咁其他部分咧都係要盡量冚住嘅。咁啊冚住啦。咁啊因為高速啦，咁所以就可以快速去磨翻正佢啦，磨翻平佢啦。咁啊嗱，咁業務磨機嗰陣時咧，咁啊當然啦，即係做開 escort 啦，即係有跟過判頭嘅都知道，判頭用磨機咧，我哋要出 hot work 嘅。咁出 hot work 咧係因為咧要出 hot work permit 咧，就要擺支滅火筒喺隔離咧，同埋出個 hot work permit 咧，就係因為佢會產生啲火花。咁啊，產生啲火花咧，咁啊，即係會有危險啦，咁啊，容易着火啊，咁樣，咁通常我哋就會喺戶外啊 loading bay 嗰度俾佢做嘅。咁同埋嗰個周圍都唔好有紙皮啊嗰啲。咁啊，有危險啦。咁有危險，最直接嘅危險就係會係即係嗰啲身體有部分可能直接接觸到嗰啲磨片啦。咁啊，即係會有灼傷啊、壓傷啊，或者係啲切傷啊嗰啲，都係好常見嘅。咁啊，所以咧，我哋要有啲護罩保護啦，無論係嗰部機啦。咁其實我哋自己，即係即係我哋嘅 PPE 啊，我哋嘅誒保護嘅工具，我哋其實都要有嘅。咁啊，特別係眼睛啦，眼睛要有護罩啦。咁啊，防止火花啦。咁手嗰度其實都要有一啲防切割嘅手套啦。咁安全鞋啊嗰啲咁樣都要嘅。咁你可以做嘅咧，咁啊當然要着合適嘅 PPE 啦。咁啊合適嘅 PPE 包括你個眼罩，包括頭盔，包括你嘅手套啦，咁安全鞋啦，嗰啲都要噶啦。咁除咗呢個之外，亦都係要有個滅火筒喺隔離啦。咁啊，做嗰陣時，咁啊確保你冇棘親嘅危險啦。咁因為你即係萬一即係唔小心棘親，咁你即係 touch wood，你又唔小心掂挨咗落去嗰個切片嗰度，咁啊其實就會變成一個二次傷害㗎啦。所以你做個區域，你係要圍封同埋冇一個棘親嘅風險嘅。咁啊，要整理好啲電線啦。跟住做之前咁啊，睇下開關有冇正常工作啦，可唔可以閂到啦？同埋做嗰陣時咧，咁其實最好就嗰個插頭咧，就離自己近啲，有咩必要時都可以直接掹咗去嘅。咁啊，磨機咁啊，保持個手部清潔啦。咁啊，用翻正確等級嘅磨機啦。咁啊，
即係唔即係切大喉咁，梗係用大啲 size 嘅磨機啦。咁啊，亦都確保嗰個磨機係正常運作。咁除咗話熄開熄停之外，咁亦都係嗰個 structure 個結構都係完整嘅。咁啊，之後亦都確保翻周圍冇啲易燃物啦。咁啊，個護罩係咪安裝到位啦？咁啊，用磨機前咁都要有適當嘅訓練啦。咁磨機咁啊冇特別嘅磨機咧就因為同電牌嗰個課程都係一樣噶啦。咁用磨機咁都係要經過培訓用嘅。咁啊，唔好喺個易燃物料附近用啦。咁啊，亦都係要唔好着一啲寬鬆衫啦，即係萬一扯咗都危險嘅。咁啊，磨機嘅側邊咧，其實就盡量唔好用嘅。咁因為側邊咁你會對個力學方面會有影響嘅，即係你扯咗個力咧，咁啊個刀片可能歪咗。啊，主要係光線充足嘅地方用啦。咁啊，亦都停磨機咧，咁啊唔好用手停，即係呢個話用壓力去停啦。咁啊其實唔係嘅，咁啊應該係停佢嘅電去停佢。咁啊磨機嘅話，你要換個切片或者係整咧，咁啊都唔好隨便整啦。咁啊，你都係要經過訓練嘅。咁啊，通常啲人都係成部換㗎啦。咁有啲人買翻嚟自己換，咁都要請教翻，即係嗰個鋪頭係點換啦。好，咁今日嘅 Toolbox Talk 就嚟到呢度啦。